你知唔知點解你每日朝早起身個口苦到好似含住舊黃連咁？就算換咗幾百支貴價牙膏，同人傾偈都要退後三啦。其實問題根本唔喺你個口度，而係你體內嗰個五行戰場打緊仗。你哋諗下呢個場面係咪好熟悉？朝早喺鏡前面刷牙，刷完仲係覺得個口有陣怪味，苦苦地，好似含住舊黃連咁。你噴多幾下漱口水都冇用，出到街同人開會講嘢講到一半，對方個樣好似有啲避忌，你自己都心知肚明，悄悄咁退後三啦，唔敢企得太埋。你話心格唔食格，去到公司同事遞張紙巾俾你，咁溫馨嘅一句食粒薄荷糖啦，你聽落心裏面咪即刻涼咗一截，自尊心都跌埋落地。返到屋企，老婆問你今日開會傾成點，你講兩句就自己心虛咁紮住把口。你話呢種中晒招嘅感覺真係一啲都唔好受，抵到爛都好，你都情願冇呢種靈界。你哋有冇試過買咗幾百蚊一支嘅美白牙膏，又試過漱口水一支接一支咁換，結果個口苦味朝早刷完牙冇幾耐就翻晒轉頭，甚至去到下晝3點，個苦味重過朝早，你就開始懷疑自己係咪有咩病痛。其實呢種苦喺岑日飛先生睇嚟，同你個口本身冇乜關係，而係你體內嗰個五行戰場已經打到成個上早都未停過手。呢種苦喺易經嘅智慧入面叫做火水未濟。你聽個名可能覺得幾複雜，其實道理好簡單。你嘅心屬火，真屬水。正常一個健康嘅人，心火要落降落真水入面，撳水又要上升去滋潤心火，一升一降，水火交融，呢個先叫既濟，即係圓滿平衡嘅意思。但你今時今日日日捱夜，日日谷住啲壓力唔出得，你嗰團心火不斷上炎，愈燒愈猛，而你嘅浸水又因為捱夜休息不足，不但冇上升去滋潤心火，反而愈嚟愈枯竭。結果你成個人就好似一煲擺喺爐頭上面，但入面啲水已經蒸乾晒嘅乾煲咁，得個殼喺度乾燒，個口苦，個心煩，瞓極都唔夠。呢個先至係火水未濟真正嘅畫面。好多人以為口苦就係熱氣，求其去便利店買樽涼茶咕哩咕哩咁灌落肚就算數。我要同你講句，呢個諗法錯得好交關。涼茶嘅性質偏寒偏涼，你飲得多唔單止唔會將你嗰團虛火降翻落嚟，反而會傷埋你個脾胃。你哋有冇試過飲下涼茶飲到肚痛，飲到成日拉肚子？你脾胃一傷，身體吸收唔到營養，元氣越嚟越弱，到時你唔單止口苦冇解決，仲會加埋口臭、胃令、周身骨痛，成個人有氣冇力，行路都好似拖住個沙包咁，冇晒神氣。你話呢個代價大唔大？我哋今日唔玩呢種頭痛醫頭嘅做法，我哋要學嘅係易經五行相克入面嗰招以水克火。但你要留意，呢個水唔係你屋企水喉度轉開就有個普通白開水，而係要識得揀翻一啲有靈性對應到你個人五行狀態嘅五行茶嚟做你嘅藥引。呢個先至係真正治本嘅智慧。我而家就教你第一道茶，係專門針對嗰啲成日熬夜、壓力爆棚、成日火遮眼嘅爆肝族而設嘅。你估嚇自己係咪呢一類人？朝早起身個口苦，下晝3、4點特別攰、特別燥，有時仲會覺得眼眶眼垢，甚至眼屎特別多。如果你中晒呢幾樣，咁你今日聽落去嘅呢道茶就真係啱晒你。呢道茶有個好好聽嘅名，叫做青龍清肝飲。要沖呢道茶材料唔多，但揀選就要有講究。你要準備胎菊3錢，杞子2錢。點解一定要用胎菊？唔可以用普通嘅韓菊或者貢菊？胎菊係菊花含苞待放，未完全開花嗰陣就摘落嚟嘅。你可以理解為佢嘅生命力
仲未完全釋放出嚟，鎖住咗最多嘅精華同氣力，藥效比一般已經完全盛開嘅菊花更加濃郁，更加集中。喺揀選嗰陣，你要留意胎菊嘅顏色，要揀嗰種金黃帶少少啡邊，聞落有陣清香，唔帶焦味嘅，呢種先至係曬得靚，冇經過嗰度加工嘅上品。杞子就要揀翻粒粒飽滿、顏色鮮紅唔發黑嘅。如果啲杞子摸落黐手，有陣怪甜味，好可能已經加咗糖鍵去泡靚佢，你就要格外小心，唔好貪平買啲來源不明嘅貨色。點解一定要係呢兩樣？菊花喺五行入面屬木，而肝喺五行入面同樣都係屬木。你哋成日聽人講肺金克肝木，即係話如果你嘅肺氣過強或者呼吸系統唔通暢，佢就會反過嚟壓制住你嘅肝木，令你肝氣鬱結，發泄唔出得，鬱積如燥。菊花嘅作用正正就係專門疏散呢種肺金對肝木嘅壓制，等你嗰股鬱住嘅肝氣可以有出路，唔使成日谷住喺入面燒。所以如果你係嗰種一到下晝3點就覺得口乾口苦，甚至眼屎特別多嘅人，呢杯茶就真係可以講得上係你嘅救星。杞子呢，就負責另一樣工作，滋潤水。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嘅火水未制？你個心火旺，但你個人水唔夠，先至會出現呢種上熱下寒嘅失衡狀態。杞子性質溫和，專門入肝贈兩經，佢嘅作用就係悄悄咁幫你補翻啲贈水，等你個心火有嘢可以落地，唔使成日孤零零咁喺上面猛燒。菊花負責疏，杞子負責補，一疏一補，一個主動，一個滋養，呢個先至係清濃清肝飲真正嘅配搭智慧，唔係你隨便揀兩樣涼性嘅嘢加埋就得。沖呢杯茶仲有一樣好多人都會忽略嘅講究，就係水溫。你千祈唔好用啱啱煲滾嘅100度滾水，死死地氣咁沖落去，咁樣做你會將胎菊入面嗰種好幼細、好珍貴嘅香氣同藥性一次過烘壞晒，沖出嚟嘅茶味道會變得又苦又暗，完全發揮唔到佢應有嘅功效。你要用大概85度嘅水，即係啱啱煲滾之後，擺低大約1-2分鐘，等佢稍為降翻少少溫先至沖。點解一定要係呢個溫度？喺易經嘅卦象入面，菊花對應嘅係巽卦，巽者風也，代表住一種溫柔而持續嘅扭透力，好似微風咁，唔會一嚟就將所有嘢都吹散晒，而係慢慢咁持續咁將啲毒氣鬱氣一絲一絲咁吹走。你用啱啱好嘅85度水，先至可以激發到菊花入面嗰種巽卦嘅風性，溫柔而有力咁滯透落去，幫你將體內積壓咗好耐嘅鬱氣慢慢吹走，而唔係用死沖嘅方式將佢嘅靈性一鑊熟晒。呢度清濃清肝飲，你可以每日沖一杯，揀朝早或者下晝3點前後，即係你最容易覺得口苦、覺得燥嘅時段飲，連續飲翻一段時間，你會發現個口苦味會慢慢咁退，個人都冇咁燥，瞓覺質素都會有翻明顯改善。不過我要老實同你講句，呢道茶只不過係開胃菜咁解，佢可以幫你平緩表面嘅苦同燥，但真正要將幾十年積落嚟嘅樂氣連根拔起，連岑老師都話要用埋另一道被佢形容為化樂為清嘅終極茶方，先至真正有辦法幫你斷尾嗰種纏繞咗你幾十年，就算食極口氣清新糖都遮蓋唔到嘅老口臭。你話你係咪都好想知道點樣先至可以鐵底斷尾，唔好再俾個口陣味悄悄咁影響住你嘅人緣同運勢？即刻撳低訂閱我哋頻道，開埋個小鈴鐺，我包你聽完呢集成個人由內到外清爽晒。好多人聽完第一集即刻走嚟同我講，大師，我唔止係口苦咁簡單，我直頭覺得個口成日都有陣味，
好似隔夜垃圾咁，朝早未刷牙已經聞到，刷完都仲喺度。你話有幾攰？如果你都有呢個問題，我要話你知，你唔使再周圍揾牙醫、揾口腔科醫生，你真正要留意嘅係你個脾胃，即係五行入面嗰個土字。你不妨諗下，你個腸胃其實就好似你屋企樓下嗰條主幹道咁，平時人流車流順順暢暢，大家嚟嚟去去冇乜阻滯，你成個人自然舒服。但如果你日日食嘢食到超量，又成日食啲肥衰難消化嘅嘢，加埋你成日食完就坐低唔屈，你嗰條主幹道就會開始塞車。初頭可能只係塞頭塞尾，你唔覺意，但日子耐咗，成條路就會由頭塞到落尾，啲嘢入到去消化唔切，排唔出嚟，越積越多，結果就好似一個垃圾堆填區咁。你話裏面啲嘢日曬雨淋咁堆咗幾個星期，會發出咩味？一定係陣陣惡臭，散唔開，散唔去。你個口陣隔夜垃圾味，其實就係呢個堆填區裏面啲毒氣揾唔到出路，唯有沿住你條氣管慢慢咁反上嚟你個口度。易經裏面有句話叫做坤為地，坤卦代表嘅就係大地本身厚重包容，承載萬物。你個脾胃喺你成個身體入面扮演緊嘅角色，正正就係呢個大地嘅角色。佢負責承載你食落去嘅所有嘢，將啲精華吸收晒，將啲廢物排出去。一塊健康嘅大地係鬆軟、肥沃、流通嘅，種嘢落去會生生不息。但如果呢塊地積咗太多冇處理嘅垃圾，太多化唔開嘅廢物，即係中醫講嘅積滯，呢塊地就會由肥沃變成板結，由流通變成淤塞，種落去嘅嘢生唔到，啲廢氣仲會不斷向上冒，搞到你成個人都唔清爽。呢個就係你嘅口臭嘅真正源頭，唔係你把口有問題，而係你塊地病咗。岑日飛先生仲有一個好精美嘅講法，佢話呢種老口臭其實對應緊易經入面嘅天地否卦。你聽個名可能覺得抽象，其實個畫面好簡單。否卦嘅訣稿係天在上，地在下，睇落好似好正常，但呢個卦偏偏係空卦。點解？因為天嘅氣本身應該向上升，地嘅氣本身應該向下降，兩個一升一降，理應相與相通，先至叫交泰。但否卦入面，天喺上面唔落嚟，地喺下面唔上去，兩個各自為政，完全冇交流，呢個就叫做閉塞不通。你個腸胃積滯，道理一模一樣，你上面嘅氣同下面嘅氣本來應該順暢咁流轉，但你嘅地病咗，唔通啲毒氣落唔到去，排唔出去，唯有困喺入面亂咁扭，揾你個口做出口。呢個就係你成日覺得個口有陣怪味嘅根本原因。咁你話要解決呢種老口臭，你係咪淨係要刷多幾次牙，換多幾支牙膏就得？我要好肯定咁答你，唔得。刷牙淨係處理緊你個口腔表面，你個腸胃入面嗰個垃圾堆填區，佢係處理唔到嘅。你真正要做嘅係消積，即係將塞咗喺你腸胃嗰度嘅嘢重新疏通翻，等你嗰塊地可以翻去坤卦本身嗰種鬆軟流通嘅狀態。實操方案嚟啦，你準備好紙筆或者直接記低。你要準備陳皮一瓣，最好係10年以上嘅新會陳皮，山楂2錢，麥芽3錢。呢個配方我哋叫佢做坤土化綠茶。點解一定要揀10年以上嘅新會陳皮？唔可以隨便用超市買嗰啲新鮮橙皮曬乾算數。陳皮呢樣嘢同紅酒有啲似，越陳越有價值。新鮮嘅橙皮性質偏燥偏烈，理氣嘅力度雖然夠，但容易傷埋你啲正氣。而陳咗10年以上嘅新會陳皮，經過歲月嘅沉澱，啲燥性已經慢慢褪晒，剩翻嗰種醇厚漫遊嘅理氣之力。佢可以溫和咁幫你將塞喺入面嘅氣機一路疏通開去，唔會好似新鮮陳皮咁
理氣理到你上火。揀陳皮嗰陣，你要留意佢嘅顏色，要深啡帶少少柔潤光澤，聞落有陣濃郁但唔刺鼻嘅陳香，咬落去質感軟身，唔會太脆。呢種先至係真材實料、陳足年份嘅上品。山楂呢，佢負責嘅工作叫做消食，即係專門對付你食落肚嗰啲肉類肥酥嘅嘢，幫你將呢啲難消化嘅積滯慢慢化開。麥芽就更加勁，佢專門負責化解澱粉質嘅積滯。你如果成日食飯食麵食到多，肚咕咕咕掹，麥芽就係專門為你而設嘅。陳皮理氣早開路先睡，山楂同麥芽負責喺後面清場，三樣嘢夾埋一齊，先至可以真正將你快禮地清乾淨，而唔係得個表面功夫。飲呢杯茶嘅時間係整個方子入面最關鍵嘅一環，你千祈唔好隨便亂咁飲，一定要喺飯後1個鐘先至飲。你可能會問，點解要等咁耐？因為飯後1個鐘左右，正正係你個胃氣最旺盛、消化力最強嘅時候。呢個時候啱啱好用陳皮呢種帶金屬性嘅嘢去幫你開路。你記唔記得我哋之前講過，金有一種向下向內收斂嘅特質，呢種特質喺呢個時間點可以幫你將浮喺上面嘅毒氣直接壓落去，順住你嗰股胃氣一路推埋去消化道嘅下游，唔會俾啲毒氣有機會反彈上翻嚟你個口度。如果你食完飯即刻飲，又或者相隔太耐，等到個胃氣已經冷卻晒先飲，效果就會大打折扣。呢個就係好多人自己亂咁試極都冇效嘅原因。你不妨試下連續飲翻3日，每日飯後1個鐘飲一杯，你會發現一個好明顯嘅轉變。朝早起身，個口唔再有嗰陣酸酸腐腐嘅味，甚至連排便都會變得順暢咗，唔使再蹲喺廁所度高到面紅耳赤都出唔到。你話呢個轉變係咪好神奇？其實一啲都唔神奇，呢個純粹係五行相生嘅威力。陳皮嘅金幫你將毒氣鎮壓落去，山楂麥芽嘅力量幫你將塞住嘅垃圾清走，你塊地通翻，坤卦厚德載物嘅本性翻嚟，你成個人自然由內到外清爽晒。我知有啲觀眾聽到呢度仍然覺得自己嘅情況特別尷尬，飲極呢啲茶都好似冇乜起色。你可能日日對住鏡都覺得，點解人哋飲得有效，自己就係冇乜進展。我要話你知，你唔使灰心，因為你嘅情況好可能已經去到另一個層次，唔係普通嘅積滯咁簡單。我仲有一個更勁嘅秘方，叫做清膽草茶。呢個藥方係岑老師私藏多年，專門對付嗰啲尷尬到連醫生都無計可施嘅口苦口臭。咁你不妨而家喺留言區度打一個字俾我。如果你屬於嗰種朝早起身特別苦，成日覺得口乾苦嘅，你就打苦。如果你係嗰種個口成日有陣怪味、隔夜垃圾咁嘅，你就打臭。我會逐一睇翻大家嘅留言，針對你哋每個人唔同嘅情況，喺留言度回覆翻最適合你哋嘅茶方配比。落一集我會將呢個清膽草茶嘅秘方連同佢背後嘅易經原理一次過同大家分享清楚，等你哋可以真真正正將呢種困擾咗幾十年嘅老毛病連根拔起。飲茶始終都係外求嘅方法，你揾啱材料，掌握好火候，自然幫到手。但岑日飛先生成日提醒我哋一句說話，身體係一個大循環，你單靠外面攞啲嘢入去補，冇同時收翻自己個內裏，個效果始終有限。你個口苦口臭追到底，其實就係你個離卦，即係你嘅心火同你個坎卦，即係你嘅浸水，兩邊力量唔平衡，離火要落，坎水要升，呢個先至係你成個人真正嘅根本。咁講到呢度，你可能會問，有冇一啲唔使錢、唔使買材料，隨時隨地都做得到嘅方法？
有呢個方法，老一輩人一直流傳落嚟，但係而家後生嗰班好少人識，更加少人肯做。呢個方法叫做叩刺吞津。你每日朝早起身同埋夜晚瞓覺之前，揾一段安靜嘅時間，坐定定或者企定定都得，合埋你把口，將上下排牙齒輕輕咁互相叩擊，一共叩36下。你唔使用好大力，輕輕地有節奏咁叩嘅時候，你可以感受到成個頭同面部微微有陣震動。呢種震動其實係喺輕柔咁刺激緊你嘅牙際同頭面經絡。叩完36下之後，你唔好即刻停，用條脷喺個口入面慢慢咁攪動。你可以想象自己條脷好似喺個口入面畫緊一個個圈咁，順時針幾圈，逆時針幾圈，慢慢咁攪嘅過程入面，你會發現個口入面嘅口水不知不覺間分泌多咗，一啲一啲咁積聚喺條脷底。等你覺得個口入面已經積聚咗一定份量嘅口水，你就分3次慢慢咁一啖一啖咁吞落去，唔好一次過活黃吞草咁吞晒佢。你哋可能會覺得奇怪，啲口水有咩咁矜貴，值得我特登用個方法去攞？我要話你知，呢啲經過叩刺吞津呢個過程分泌出嚟嘅口水，喺易經養生嘅智慧入面有個好動聽嘅名，叫做甘露。你唔好睇小呢啲口水，佢係你身體入面最純正嘅一種水。呢種水一路落到你嘅真經，可以直接壓住你體內嗰啲亂咁流嘅虛火。你諗下，你日日捱夜，日日谷住壓力，身體嗰團虛火好似一頭困獸咁，周圍揾出口。叩刺吞津呢套方法就等於喺你身體入面悄悄咁開翻一條水道，將呢頭困獸慢慢咁持服翻落嚟。呢個方法一啲成本都唔使，你爛車等紅綠燈都做得，你屋企睇緊電視都做得。關鍵在於你有冇心機，日日堅持去做。講完叩刺吞津，我要講埋另一樣好多人一直都忽略咗嘅嘢，就係你嘅睡姿。你哋有冇留意過自己瞓覺嗰陣係仰縮定係捉縮定係伏喺度瞓？呢件事遠遠比你想象中重要。我強烈建議你哋學識側睡，尤其係向右側側。點解一定要向右側，唔可以向左？你嘅胃喺你身體嘅解剖位置係比較偏向右下方嘅。你右側睡瞓覺嗰陣，你嘅胃部可以喺一個自然放鬆嘅狀態之下，慢慢咁排空，唔會受到其他臟腑嘅擠壓。呢種姿勢喺易經嘅卦象入面，啱啱好符合艮卦講嘅止息之道。艮卦嘅意思係適時止息，唔強求，唔勉強，一切順其自然咁停歇落嚟。你右濕齋瞓覺，就係喺實啱緊呢種止嘅智慧，幫你個胃喺夜晚得到真真正正嘅休息，大幅減少胃氣上逆嘅情況。你諗下，如果你日日瞓覺嗰陣，個胃都仲喺度高住，冇辦法順暢咁排空，你朝早起身個口又點會唔苦唔臭？講到呢度，我想同大家講翻一句，可能係今日成集最重要嘅一句說話。你嘅口氣清唔清新，表面睇落係一件好細微嘅生理事情，但其實佢反映緊嘅係你一個人內氣順唔順。如果你成日怨天尤人，遇到少少不如意事就火遮眼，就發爛渣，你嗰團無名火日日燒，你就算飲幾靚嘅茶，用幾貴嘅方，都係治標不治本。岑老師成日話一句說話，我今日想原本轉送俾大家，最高境界嘅除臭，從來都唔係靠茶靠藥，而係心平氣和4個字。你個心靜翻落嚟，你嗰團虛火自然冇咁猛，你身體嘅五行自然就會慢慢翻去平衡嘅狀態。我今日花咗成3集嘅時間，同大家分享呢啲五行茶方同埋呢啲生活入面嘅小妙招。我嘅心願好簡單，
就係唔想大家再俾口苦口臭呢種難言之隱困擾住自己嘅生活，搞到你哋唔敢同人埋身傾偈，唔敢喺人前開懷大笑，慢慢咁連自信心都跌埋落地。如果你今日聽完呢集，覺得真係有嘢入到你嘅心，或者你知道身邊有邊個朋友正正就係為呢種冷架事煩惱緊，甚至因為呢件事影響咗佢嘅人緣同事業，你一定要將呢條片轉發俾佢哋。你隨手一個轉發，隨時就係幫佢哋揾翻自己嘅社交自信。呢份心意遠比你送佢任何一份禮物都嚟得實在。最後，如果你想繼續掌握更多岑日飛先生關於易經同健康嘅實揸智慧，想知道點樣透過五行調理令自己成個人越活越後生，越活越精神，一定要記得撳低訂閱，俾個喜歡，開埋個小立凳，唔好錯過我哋日後每一集嘅內容。我哋落一集會教大家一樣更加勁嘅嘢，點樣單單透過觀看自己嘅面相就可以初步了解到自己體內邊一個器官可能已經悄悄咁出咗事，等你可以防患於未然，唔使等到出咗大問題先至後悔莫及。呢一集我保證你聽完之後，以後照鏡嗰陣睇自己塊面會完全有一番新嘅體會。千祈唔好走寶，我哋落集見。